會唔會話特別有啲overall 成間屋嘅評分咁樣 ？That's why some money have to be spent to the professional. Yes. 歡迎翻嚟我哋好食懶飛嘅。咁啊，買樓係一件開心事啦，亦都係一件人生大事啦。咁所以咧，買樓之前咧，其實除咗睇樓啊、睇地點啊、睇校網啊之餘咧，其實有啲嘢都好重要，需要做嘅喎。尤其是喺真正成交之前咧，你係真係要 check 清楚究竟層樓有冇期，你先會真係去買噶嘛。畢竟買樓就唔係好似買棵菜咁噶嘛。咁所以咧，今日就帶大家睇下究竟驗樓係有啲咩程序嘅咧，跟我嚟喎。咁係咪喺我哋想象之中一樣就係會有問題黐晒面？我哋唔知嘅。哦，OK，會話俾你聽，寫個 report 俾你嘅。哦。咁嗰個 report 上邊會唔會話即係會分咗唔同嘅即係嘅 level 就話有啲係 fatal 嘅，有啲係點樣係會點樣？係啦，係啦，會分開邊啲嘢係最重要，邊啲嘢咧係唔係咁重要。如果係 safety 定話如果唔 work 嘅，定話如果唔 accurate 嘅，嗰啲嘢咧我哋係會擺落個心裏邊。呢啲嘢咧係最重要。咁會唔會話特別有啲overall 成間屋嘅評分咁樣會唔會有呢類嘢嘅咧？唔會嘅，係因為咧你買間屋同埋我買間屋咧個 comfort level 係我日日做驗。如果我睇到個問題咧，我諗到我可以打俾邊個就可以講嘅。你咧我就唔知你個 financial OK，exactly。你個 comfort level 係乜嘢？係，可能我間爛屋我都 OK 嘅。啱。係咪？就係叫 safety。另外咧，如果有一樣嘢咧係 you're not comfortable at all and you were expecting not to Yes, maybe something I can fix it by ourselves. Yes. But I don't know what your comfort level is. Oh yes, exactly. 所以你純粹係一個 factual 咁樣去 stay 個情況出嚟啦。啱啦。明白。咁會唔會話即係一個 one off 嘅 service 啊？定係都仲會即係如果我哋有需要再揾你，就一個 follow up，即係會唔會係通常會有咁嘅客會咁樣做㗎啦？有嘅。如果你買一間新屋咧，有好多人因為間新屋個砌屋個 builder 咧係會俾 warranty 嘅。係啊。有好多時咧喺第10月同埋第11月咧，就會請我翻嚟，因為咧有好多 builder 俾一個 1 year warranty。等間屋你住咗10個月，就睇下有冇啲新問題發現。我仲以為買新屋嘅時候就個 builder 會已經係即係 include 埋呢啲 inspection 嘅 service 添。啱嘅，係有好多嘢咧我覺得咧有啲新屋咧仲睇得差過呢啲。係啊，有好多時係㗎，係因為咧佢就係想砌好佢賣到俾你，然之後就做翻嚟係啦。A lot of times very rushed。明白。會唔會有？You bring me in and 即係我覺得呢個 best example 係即係你有時你都會去醫生做 check up。Yes. I'm just a doctor for the house. Yes. That's all I am. I come do a check up for you, make sure your house is in healthy condition. Yes, that's why some money have to be spent to the professional. Yes. 根據驗樓師之後 send 出嚟嘅 report 咧，其實成個驗樓過程咧，主要包括10部分嘅：航拍啦、外牆同埋戶外啦、車房、閣樓、熱成像掃描、室內、廚房、洗衣房、浴室同埋機電10部分嘅。當日喺指定時間到達我哋朋友屋企嘅時候咧，Rocky 同佢條 team 其實已經做緊嘢啦。佢哋提早到嘅原因呢，就係因為佢哋用航拍去拍嗰間屋嘅屋頂，同埋佢哋 check 咗一啲外牆同戶外嘅嘢先啦。所以呢兩部分呢，我哋就影唔到佢點樣工作，我哋就用個 report 裏邊嘅 screen cap 代替啦。首先係航拍，驗樓師呢就會用航拍機去睇晒成個屋頂啦，包括瓦片啦、排水口、煙通頂。有冇雀屎都會 check 埋添嘅，個目的咧就係揾翻一啲肉眼睇唔到嘅退化、滲水啊，或者防水位出現嘅問題啊。去到外牆部分咧，佢哋就會檢查每一個窗邊、門框啦，睇下有冇裂縫啊、漏水嘅位。
咁地面斜唔斜啊？會唔會流翻啲積水入屋啊？仲有地基有冇裂縫啦？戶外水喉會唔會漏水啦？插頭有冇防水保護啦？呢啲全部都會 check 晒嘅。到車房啦，車房咧驗樓師主要咧就係檢查摩打啊、開關掣啊，同埋嗰啲鏈啊、彈弓有冇上油啊，仲有地台有冇裂啦，感應器係咪仲 work 啦？因為其實咧車房咧就係每個屋主每日都出出入入嘅，都會用到一個部分嚟嘅，所以就絕對唔可以鬆懈啦。去到神秘嘅閣樓咧，就會檢查嗰啲保溫棉夠唔夠厚啦，有冇分佈好均勻啦，通風口咧會唔會有漏氣嘅情況出現？咁另外浴室抽氣管咧有冇正確咁樣去接駁？仲有咧就係要檢查一下閣樓嘅入口嗰啲密封膠邊咧係咪仲係有效？如果唔係，啲儀器就會飄上晒閣樓嗰度走晒噶啦。喺 thermal scanning 方面咧，驗樓師咧就會將成間屋嘅牆身啦、天花板啦、地板啦360度無死角咁樣去照勻晒嘅，去檢查一下保溫方面平唔平均啊，會唔會有漏熱嘅情況出現？仲會測試埋熱水喉啦、水龍頭啦、地暖溫度夠唔夠熱，電器嘅表面運作方面會唔會有過熱嘅情況？係喎。It's like a car, right? So you can actually see the lines for the in-floor heat. Oh, yes, So in we- this house. Okay. So we use this to check for the in-floor heat. You can see the difference in the temperature. Okay. But we 翻到室內咧 ，K 太同 K 生咧就兵分兩路。K 太就負責跟住驗樓師去睇下室內嘅檢測方面係點樣樣啦。驗樓師咧會檢查晒全屋嘅插頭同電掣嘅功能，睇下電線有冇問題啦。仲有樓梯扶手方面，佢都會檢查埋嘅。仲有門啊、窗啊嘅狀態，特別係啲玻璃有冇老化，同埋啲膠邊有冇漏氣。然後就係地板啦，無論係有冇破損啊，定係水平嘅問題，都會一一檢查清楚。嗰邊就高，呢邊就沉咗。所以你鋪嗰時咧，如果佢唔識鋪咧，會鋪到彎晒㗎。如果你揾到人識鋪咧，佢就可以幫你鋪得靚。咁因為咧，而家呢班屋咧係 soft flooring，佢係自己有個 subfloor 就自己 click in 嘅。And then up over here it'll be floating, and then over there it'll be 到咗廚房啦，我哋當日咧就真係估佢唔到啊！佢竟然咧係將個洗碗機啦、爐頭啦、抽油煙機啦、焗爐啦、微波爐全部開一次，確保佢哋冇穿冇爛啊！連雪櫃 work 唔 work 佢哋都睇啊！反正就係所有電器都一件不漏去 check 晒啦。而啲櫥櫃呢，同埋櫃桶佢哋會逐個門開啦，逐個櫃桶燙開嚟睇啲門鉸有冇壞嘅，仲會睇下星盤下邊嗰一條 P 型隔氣彎管有冇鬆脱或者滲水嘅情況啦。當然亦都唔少得會 check 一 check 天然氣嗰條喉有冇裝好啦。仲有插頭究竟有冇漏電斷路器嘅保護啊？佢亦都會俾啲 advice 屋主咧點樣可以令到間屋變成一間真正嘅 legal basement 可以出租啦。咁even 就算你話我唔會出租啊，但係佢都會提醒你有啲乜嘢係做咗先係會比較好咯，對你以後嘅生活。正如 K 生所講，驗樓師真係乜機都會 check 㗎。去到洗衣房呢，洗衣機啦、乾衣機啦，全部都會開機做個實測，排氣管有冇阻塞啦，水喉有冇漏水啦。如果間屋有第二個洗衣房呢，佢哋都會一齊 check 埋。去到全屋廁所呢，驗樓師就會檢查馬桶啦、水龍頭、花灑、浴缸、星盤、去水口、水管、熱水器、出水溫度、抽氣扇、電掣插頭，所有嘢有冇問題出現。 You can set schedules. Okay. So before you go to work, you can set it to heat up, and then when you leave the house, cools down. 正所謂 last but not least 啊，最後就係到機電嘅部分啦，亦都係驗樓師逗留得最耐嘅地方啦。無論係熱水爐、暖氣嘅運作、電箱裏邊嘅 label 清唔清楚，
加濕器個濾芯乾唔乾淨，甚至乎連 heater 上一手業主有冇揾人嚟 check， 佢都會幫你睇埋添啊！有樣更加重要嘅就係 Poly B 舊式水管啊！咁我哋朋友嘅呢間屋呢，上一手嘅業主呢就冇換晒俾佢嘅，佢就偷雞有啲窿窿罅罅裏邊呢，就仲保留緊 Poly B 嘅水管。咁佢嘅驗樓師都幫佢 check 到出嚟嘅。即係佢換咗部分又冇換部分，全部都冇換。佢係換咗部分，但係睇落去咧佢係換到你好難換到好貴嗰個換到咧，係因為咧呢度咧佢就要拆咗啲天花板啊，要拆啲 drywall 咧先可以換。咁以上10組嘅大 item 咧，就會喺驗樓師嘅報告以內嘅。咁如果你有啲乜嘢以外嘅服務想要呢，就例如好似我哋呢位朋友呢，佢上一手業主呢就幫佢鋪個 drive 嚟嘅，咁但係呢又唔清楚啲喉呢究竟通唔通嘅，所以呢呢位驗樓師都幫佢揾咗一個專業人士嚟幫佢 check 一 check。Here, we will see it. So right there, there was a little bit of water. I don't know if you noticed around that turn. 咁啊，所以如果大家買入樓嘅時候，都可以揾 Rocky 幫手啊！我哋將佢個 IG 擺翻喺個 info box 度俾大家睇下。咁但係我哋就冇收廣告費。我哋純粹跟朋友嚟。冇錯。不過又認識到一個新嘅朋友啦，我哋。亦都係要認識一啲新嘅知識，因為呢一度買樓，即係加拿大邊買樓同香港係有啲啲唔同嘅。唔係啲咁簡單啊，其實我覺得真係好複雜啊。係，我覺得。係啊，因為我覺得係本身成間屋個結構啦、軟件各方面咧，其實同香港嘅已經係非常非常唔同咯。我同 K 生係兵分兩路咧，佢去地牢，我就喺樓上去跟住個師傅去睇唔同嘅範疇啦。咁佢哋係會細緻到咧天花板啊、窗啊。即係嗰種窗係除咗玻璃，佢又會睇埋條邊啊！我哋最睇緊要就係即睇膠邊嘅啫，但係佢哋係會睇埋個玻璃有冇任何暗嘅裂痕啊，或者有冇水氣啊！即係我啱啱呢一度其實都學識咗好多嘢。今集睇住咁多先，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想支持我哋嘅話，亦都可以 scan QR code 請我哋飲杯咖啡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